朋友、小朋友，祝大家萬事如意，身體健康。哇！賀年食品咧唔單止好味啊，當中咧仲有啲好有趣嘅故事嘅。今日好開心啊，因為 Kids Looks 咧，我哋邀請到香港浸會大學中文系1級講師蕭欣浩博士同我哋講解下嘅。歡迎你啊！多謝啊，玲玲姐姐。蕭博士啊，講到賀年食品啦，一定會有年糕㗎，同埋咧我好中意食㗎。其實咧，點解一定要有年糕咧？年糕嘅意思咧，其實古代同現代咧嗰個意義咧都係貫穿嘅。咁啊，個糕字咧，我諗大家都知啦。咁啊，糕字除咗係從米字嗰個食物嘅糕字啦，亦都係同呢個升高高低嘅高字咧係同音嘅。咁啊，古時候咧都係咁講㗎啦，就係希望人食咗之後咧係無論樣樣嘢啦都係好嘅，即係譬如係升職啦、人工啦，又或者係佢嘅呢個地位啦，都有所高升同提升嘅。步步高升嘅意思。係啦，冇錯啦。咁所以以前咧，嗰啲糕咧係同我哋而家嘅發酵嘅，譬如發糕啦，仲更加相似一啲嘅。咁所以咧佢蒸嘅時候咧係會發起嘅，係啦。咁所以佢發起由高咁低發起咗咁高咧，就同時間咧就寓意住咧人嘅狀態咧都係升高嘅。咁要食多啲先得。食多啲啊！不過而家現代嘅有啲糕咧就未必真係升起啦。咁啊，譬如係蘿蔔糕啦，又或者芋頭糕等等啦。咁佢就未必有發酵嘅過程嘅嚇。咁所以咧呢一個就有少少唔同。不過個糕嘅音咧都係好嘅。玲玲姐姐，你中意食咩糕先？我最中意食蘿蔔糕咯，因為媽咪成日煮蘿蔔糕，我同家姐都好中意食嘅。冇錯啦，蘿蔔糕咧新年食點解亦都係有另一個好嘅寓意咧？就係因為佢喺某啲語言當中咧叫做菜頭嘅蘿蔔，咁就菜頭就係好彩頭嘅意思啦嚇。咁同時間咧，衍生第二個意思咧就係因為蘿蔔啦都係啲根莖類嘅東西嚇，咁所以喺新年嘅時候咧食啲根莖類嘅東西咧，即係等於你來年都捱得苦嚇，高升之餘咧都可以即係捱得苦，咁啊幾好咧，係咪？哦，原來有咁嘅意思，咁我要再食多啲先得啦。你好高㗎啦，你已經。同埋咧，我有時去拜年嘅時候咧，屋企咧都會擺一啲全盒喺度啊嘛。係啊。其實全盒個全字咧有咩意思㗎？全盒嘅全字啦，而家普遍寫咧都係完全嘅全字啦，即係全字即係圓滿咁嘅意思啦，係啦。咁但係即係我哋查翻古書裏面個全字啦，係同音字嚟嘅，係啦。咁就係剔手邊呢個全字啦嚇。咁呢個全字有聚合咁嘅意思。咁所以我哋而家即係睇翻我哋而家面前個全盒啦，咁佢有好多唔同嘅格數㗎嘛，唔同格數咧就係代表住即係唔同嘅食物啦聚合埋一齊，而同時間咧就好似我同玲玲姐姐一樣啦，喺新年嘅時候咧，好朋友啊、親戚啊同埋各位朋友啊都聚合埋一齊嘅，有一個好好嘅意思嘅。有時咧我見到裏邊會擺利是啦同埋桔嘅喎，點解嘅？利是同桔咧就好明顯係同嗰個字音有關係啦。利是本身就已經好意頭啦，桔就係即係吉祥嘅意思啦，係啊，咁啊就係大吉同埋大利，咁啊兩樣嘢吉祥同埋呢個錢啊呢個利益啊都係有晒喺入邊啦，咁啊十分好啦。我知道咧有好多小朋友拜年嘅時候咧，一定會咧打開個全盒，然之後食裏面嘅零食噶喎。係啊。有冇話點解其實全盒裏邊咧通常都係擺甜嘅嘢食喺度嘅咧？全盒裏邊咧擺甜嘅嘢食咧，從古到今都係咁樣噶啦嚇，因為喺唔同嘅味覺當中啦，甜咧嗰個刺激性係比較少啦，同時間咧甜咧係會令人想起甜蜜啦、溫馨啦。另外咧就係甜或者係糖嘅特性咧就黐埋一齊嘅，係啦。咁所以我哋粵語裏面有個糖黐豆啦，係咪？咁除此以外咧，就係呢個黏連嘅特性咧。咁除咗喺食物裏面呈現咧，又反射翻出嚟食嘅人啦，就係希望大家除咗聚埋一齊之外咧，就係黏埋一齊，係共處喺一個地方啦，同埋個感情係好緊密嘅。有時咧我都會見到有啲油炸食物喺裏邊嘅喎，有冇意思喺度？油炸食物又當然有意思啦，即係等於我哋而家見到一啲黃金色嘅嘢係啦，黃色同金色嘅嘢咧都寓意利益啊、錢財啊嚇咁等等，咁都希望咧喺全盒裏邊甜蜜有咗啦，大家嚇嘅好嘅關係，咁同時間咧又有揾到大錢，係揾到一啲好嘅職位啊，或者係有啲好嘅回報啊等等，咁所以咧都會放啲黃色嘅炸嘅嘢落去嚇，譬如係燒口棗啦、油角啦啊等等啊，或者係烏蝦啦等等，都係一啲油炸嘅東西，都係取佢黃金色嗰樣嘢嘅。
哇！有時新年咧，我都會見到糖蓮子同埋糖冬瓜嘅喎，其實都幾好食㗎。點解會有佢哋喺度嘅咧？其實我又問下玲玲姐姐先啦。玲玲姐姐打開全盒，你會食咩先？其實我會食糖先，食糖先係啦，冇錯，係啦。咁現代可能即係糖就容易處理啲，係啦，我哋容易買啦。啊，無論唔同款式嘅糖果、唔同味道嘅糖果，就咁擺落去，咁可能係1年365日咧，我哋都可以食住咁樣。咁但係以前嘅朋友啦，其實食糖嘅製品唔係機會咁多嘅嚇。咁同埋以前糖呢樣嘢咧，又唔係真係咁便宜嘅，係啦，唔係真係好似而家咁樣，即係家常日常都好容易揾得到嚇。咁所以佢可能係即係1年只係食一次甜嘅嘢嚇。咁而呢啲甜嘅嘢咧，又唔冇而家整得咁精緻嘅喎。咁譬如阿玲玲姐姐講得好啊，用蓮子、用冬瓜係都係一啲日常生活食到嘅食材嚟嘅。咁將呢啲食材用可能1年食一次嘅糖去到炮製佢，咁同時間咧食到甜嘢又有個好嘅意思啊嘛，係啦，蓮子就連生貴子啦，我諗玲玲姐姐都知道啦。咁除此以外啦，冬瓜就係咁啊，好似蕭博士咁樣直不甩嘅，由頭都係肥到落尾嘅，咁就係希望你由頭甜蜜同埋好到落尾咯。哦，原來有咁嘅意思，有咁嘅寓意㗎，係啊。咁除咗糖蓮子、糖冬瓜之外啦，咁以前仲有糖甘筍，你有冇食過？咦，我冇食過喎。係啦，冇錯啦，呢個暴露咗玲玲姐姐嘅年紀啦，太年輕啦，實在係。咁啊，以前仲有糖甘筍啦，就係將即係紅蘿蔔啦，係咪？咁就係呢個就係紅紅地色嘅，好靚嘅，咁就切成一個圓形嘅塊啦，咁就係寓好似金幣咁樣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咪會放一啲朱古力金幣咯，係咪？好似代替咗。係啦，完全係哇，十分聰明啊！咁啊，下次玲玲姐姐見到有糖嘅甘筍又可以食下咁樣。好啊，同埋新年咧，我成日食嘅咧就係瓜子啊，有時有瓜子啦，同埋開心果，應該係新年必備嘅咧。冇錯啊，咁啊，瓜子咧同我哋頭先講嘅連生貴子都有啲關係嘅，因為瓜果類或者多種子類嘅東西啦，喺從古到今都係㗎啦，都係寓意住呢個子字係比較多嘅嚇，咁啊來年連生貴子咁嘅意思啦，係啦，咁啊除此以外啦，就係呢一個開心果係啦，開心果咧其實都係比較相對上新嘅一啲東西放落去我哋嘅全盒當中，咁就係個名啦，開心係啦，咁但係以前傳統咧未有放開心果嘅時候就笑口棗咯，係啦，咁就係即係用一啲粉啦，咁啊用啲糖啦，搓成咗之後啦，咁去到擺落去炸，炸完之後咧佢會爆開嘅。係啦，爆開都係有個開口嘅，其實係嚇，咁所以嗰個開口就叫笑口棗咁啊。咁而家可能係年輕嘅朋友比較少食呢啲傳統食物啦。咁啊，又或者係太麻煩啦，我直接買開心果。咁笑口同埋開心係啦，都係新年或者新年有啲菜式都會嘅，即係譬如係食呢一個蝦碌啦，我哋叫大蝦係啦，茄汁大蝦嘅，你有冇食過？新年食茄汁大蝦？應該有食過，應該有食過，不過佢可能太細個食，未必有印象係啦。咁啊，哈哈大笑都係同笑係有關係嘅。咁其實我哋喺新年嘅時候啦，飲食方面有冇啲咩禁忌要注意嘅咧？飲食方面有咩咁？新年嘅時候啦，通常就係去食甜嘢啦，啲炸嘢啦，又或者係食一啲好意頭嘅菜式啦，咁等等啦。咁啊而喺新年裏面，我哋真係比較少食粥，比較少嘅，係啦。咁但係新年有時候有啲朋友咧都會食素菜嘅，會食齋菜嘅嚇。咁就係一來係清腸胃啦，二來就係有啲日子佢可能唔開課啦等等嚇。咁都係就係因應住各個人嘅唔同嘅飲食習慣啦，而有所少少嘅唔同嘅。係喎，原來新年咧飲食方面咧都有好多嘢要注意啦，同埋好多古仔㗎喎。轉頭翻嚟咧，蕭博士咧會同我哋講多啲關於新年嘅習俗㗎，千祈唔好行開啦！歡迎翻到嚟 Kids Knows，我哋繼續有蕭博士咧同我哋講解新年嘅習俗㗎喎。蕭博士啊，新年嘅時候咧，好多人咧都會去廟度祈福啦。有冇話邊一日去祈福係最好嘅咧？其實就冇嘅嚇，不過有啲朋友咧，可能係初一啦、初二啦，咁啊會接待唔同嘅朋友嚟啦，咁所以可能有啲朋友到而家嚟講啦，可能初三係啦，初三咧有啲朋友咧就話赤口就盡量就唔好見親戚朋友啦，因為驚鬧交係啦，咁所以就不如去行下大運啦，去廟宇拜下神啦，咁而初
初一、初二咧就要接待嘅一啲朋友咧，頭一陣咧都大概接待咗啦。咁所以可以停一停，初三去到拜拜神啦，或者行一個大運啦，跟住之後咧再接待其他朋友嘅。同埋通常我見咧，大家都會轉風車㗎喎，點解嘅？轉風車有唔同嘅原因嘅，咁啊一個原因啦，可能係呢一個之前嗰一年咧，可能運勢麻麻地，係啦，咁就轉翻順佢。咁啊，可能之前嗰一年咧已經好順嘅啦，好似玲玲姐姐咁樣，再順啲，再順啲就再轉翻勁啲咁嘅意思啦。嚇，咁當然另一個部分咧就係喺新年嘅時候行大運啦，我哋知道係啦。咁啊，我哋粵語都有講順風順水啊。咁無論好唔好啦，都係期望來年啦，即係越嚟越好咁嘅意思啦。咁蕭博士，你細個嘅時候有冇同屋企人祈福咧？我細個時候咧都有同屋企人係祈福嘅，係啦，咁譬如係去寺廟拜神啦，又或者除咗轉風車之外啦，我哋屋企朋友咧都會臨走嘅時候咧會買風車俾我哋攞住嘅，係啦，咁啊攞住嘅時候咧，我哋小朋友最開心啦，一路行就一路轉啦，有啲風嚇，咁啊除此以外咧就係當然係裝香啦，係啦，咁啊裝香同埋認識唔同嘅親戚啦，因為有時候可能係拜神啊，或者轉風車嘅時候啦，都會有啲親戚朋友咧係一齊去嘅。咁有時會聽到人日啦，咁人日嘅習俗我諗好多人都認識㗎啦，但係點解喺初七嗰度嘅咧？因為咧相傳咧古代係即係女媧製造萬物嘅時候咧，係第7日就做咗人出嚟啦嚇，咁所以咧我哋每一年嘅農曆嘅初七咧係啦，正月初七咧都會叫做人日嘅嚇，咁但係人日當中咧都會有啲特別嘅唔同嘅習俗嘅係啦，譬如係初七咧古時候有叫做換腸嘅嗰日，係啦，即係換咗個腸胃啊！點解換咗個腸胃咧？就係可能係大家喺初一到初六嘅時候啦，已經食咗好多糕點啦，食咗好多油角啦，或者係年糕啦等等嚇。咁啊去到初七之前咧，初六咧就要將呢啲嘢食晒佢係啦。咁去到初七咧就為來年係換，即係個腸胃換咗佢咁嘅意思係啦。咁當然啦，有啲朋友話：哎呀，初一、初二我都買咗年糕啊，放咗喺屋企未食啊，咁可能就唔好開住啦，咁就開咗啲，咁啊初六就食晒佢，咁啊去到初七咧又換啲新嘅嘢食，係啦，咁就喺古時候就叫換腸。同時間啦，初七咧都會同我呢個1、2、3、4、5、6、7個7字咧係有密切關係嘅。咁有啲朋友咧喺嗰日咧都會食叫做七寶羹嘅東西嘅。咁啊七寶就係1、2、3、4、5、6、7樣唔同嘅寶狀或者珍貴嘅食物啦，去到煮成呢個湯羹啦，咁啊煮嘅嗰個食材咧大概咧都係一啲好有意頭嘅呢個植物嚟嘅，係啦，譬如係葱啦，葱啊聰明啦，係咪？係啦，咁啊，譬如係呢個芫茜啦，係啦，即係寓意住彼此嘅緣分啦。咁又或者係呢個蒜啦，係啦，即係精打細算啦，等等啦，都或者芹菜啦。大家而家成日即係屋企人可能都叫新年食啲芹菜咁啊，係咪勤力啲啊？係啦，冇錯啦。咁啊阿玲玲姐姐咧嚟年都佢已經夠勤力㗎啦，不過嚟年都可以再食多啲，係啦。咁啊，即係7樣唔同嘅有意頭嘅呢個食物嘅食材咧，就去到煮湯，都係寓意來年樣樣都係好咁嘅意思咧。咁其實元宵又點解會叫做中國嘅情人節咧？元宵點解叫做中國嘅情人節咧？因為元宵咧就叫燈節嚇，咁啊元宵就上花燈啦，係咪？咁啊當時咧就叫做走百病，咁就係通過你嘅上燈同埋行街嘅呢個活動啦，將你嗰啲病痛咧係驅除嘅。原來係咁，所以咧元宵節嘅時候，大家就行多啲啦，出去係咪？係啊，出去行多啲。咁啊，但係阿玲玲姐姐講得好好啊，頭先就點解會係咪中國情人節咧？就係因為古時候好似玲玲姐姐呢啲哇咁出色嘅女生啦，唔係成日可以出街嘅，其實係啦，又唔係成日喺電視可以見到佢嘅。咁可能一年裡面啊，都係得即係真係幾個機會可以出去行下嗱，燈節元宵就其中一個啦。咁就可能約埋3、5朋友啦，即係3、5靚姐姐啦，咁啊一齊去出去睇下燈啦，睇下燈飾啦。咁而一啲公子或者係一啲才學好好嘅朋友咧，就會喺燈裏面咧即係估下嗰啲叫做燈謎啊。係啊。係啦，咁啊嗰個靚仔又
一來靚仔，二來又有才學嘅，咁可能就吸引咗一啲女生去望下，係犀利喎。咁而女生又可以打扮得靚靚啦，咁啊啲男生又會見到佢啦。咁啊，所以即係男生女生喺嗰日咧就比較大嘅機會能夠喺呢一個節日同埋活動當中係相遇。咁所以我哋就叫做中國情人節。除咗呢一個酒百病啦、上燈之餘啦，咁但係都有啲做下啊嘛，係咪？係。即係等於類近而家嘅行夜市嚇一樣，咁就有嘢食有嘢玩，咁就開心啦咁啊。咁而古時候文人雅士有咩玩咧？就係猜燈謎啦。咁就係將從古到今一啲識嘅、唔識嘅呢啲謎語咧寫喺一啲燈上邊啦嚇，咁就係估中咗咧就可以攞嗰個花燈走啦，咁啊作為獎品都有嘅。咁攞咗獎品咁啊，公子就自己攞啦，即係自己要啦。又或者係隔離有心儀嘅對象嘅，咁啊就將個花燈轉送俾佢。哇，幾咁浪漫咧成件事！咁有時咧都元宵節咧話要食湯圓㗎喎，點解要食湯圓啊？元宵湯圓其實都係即係類近嘅東西啦嚇，都係用糯米粉一個外面皮啦，入邊有唔同嘅餡料啦，有玫瑰啦，有糖啦，有豆沙啦等等。咁有幾個唔同嘅寓意嘅，其中一個寓意，因為湯圓係圓嘅，咁所以圓咧就係代表即係圓滿啦，係啦，冇方角，係啦，冇方角，團圓嘅聚合埋一齊十分好。同時間咧嗰個餡咧就係有唔同嘅餡料啦，都係相對都係比較多係甜嘅，係啦，咁啊都係甜蜜啦、溫馨啦，咁同埋糯米粉啊嘛，咁可能玲玲姐姐都知啦，咁啊就係咬落去嘅時候，黏住啊，係都係嗰啲黏住又甜蜜又團圓，哇幾咁好咧！咁蕭博士啊，有時新年咧，我哋都會食盤菜㗎喎。其實盤菜點嚟㗎？盤菜咧，相傳咧最流傳嘅一個故事咧，就同宋帝昺有關係嘅。因為宋帝昺啦，即係因為戰亂啦，南逃嚟香港嚇，咁即係同佢嘅大臣啦，南逃嚟香港嘅時候咧，經過一啲村落啊，咁啊，而村落裏邊咧知道佢哋係皇帝同埋一啲唔同嘅臣子啦，咁就係想招呼佢哋嘅，咁但係即係屋企唔係招呼咁多人啦嚇，又冇呢個好好嘅食具啦嚇，咁啊食材又有嘅，咁點咧煮好晒好嘅食材就放喺木盤度，咁啊全部放晒喺木盤度咧，就大家自己夾嚟食就算啦。咁啊因為冇咁多碟啊，其實係嚇，咁所以就呢個就盤菜嘅其中一個比較流傳嘅起源啦。哇！原來盤菜有咁嘅故事喺度嘅，小朋友下次見到盤菜嘅時候，記得食多啲咯喎！今日多謝晒蕭博士啊！多謝。咁我哋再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下次再見。拜拜。今集我好開心啊！記咗同埋學識咗呢啲事。